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好簡單嘅電工項目，就係更換吸頂燈啦。廁所、廚房兩邊嘅假天花呢，好多時都係用吸頂燈做照明嘅，但係通常呢，一兩年就換一個噶啦。其實自己更換呢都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呢，我哋熄咗燈掣同電箱裏面相關嘅 fuse 先，跟手呢，就可以嘗試掹個吸頂燈落嚟。咁咧呢度你會見到個彈弓嘅，小心啲唔好俾個彈弓呢彈親就得噶啦。咁你成功掹咗落嚟之後呢，你就會見到一個爭喐嘅零件嘅，就係呢個塑膠零件。咁佢嘅責任呢，就幫你連接住兩邊嘅電線，入邊呢，就有4口螺絲。我只要鬆開左邊嗰2口螺絲呢，就 OK 噶啦。鬆開之後，你就可以將成組燈同埋火牛呢可以拆落嚟。下一步呢，我哋要買翻個合適嘅吸頂燈。你可以拎舊嗰個吸頂燈落去配，或者呢，你可以量度一下假天花個開口嘅直徑嘅。買嘅時候呢，除咗要揀燈光、色溫之外，更加緊要呢，就確認新買吸頂燈係可以完全遮蓋晒個開口尺寸嘅。然後呢，你可以重新爭翻落去噶啦。咁我哋只需要對翻啲啱條線。我哋紅色嘅火線呢，就對翻住我哋啡色嘅電線，而我哋黑色嘅中線呢，就對翻住我哋藍色嘅電線嘅。咁我哋爭線嘅時候呢，你要確保扭鬆多少少呢口螺絲先，再套個電線落去，然之後呢重新扭實翻，再用手掹一掹，確保佢唔甩呢，就 OK 噶啦。爭線嘅時候呢，你有機會發現條電線呢入邊啲銅線仔太幼啦，直接用嗰口螺絲呢好難鎖死，咁你就可以接一下，好似我咁套落去，再扭實。我哋爭好線之後呢，就可以將吸頂燈嘅其中一個彈弓先扣落去鋁天花度，然之後拉開另一條彈弓，慢慢放入，小心啲唔好俾彈弓彈到隻手呢，就 OK 噶啦。咁最尾我哋試多次開燈先，好成功，大功告成。